Hello， 我係 Shelly， 今日睇間唔一樣嘅房。呢種房嘅話咧，喺村入邊呢條村嘅話犀利咯，800幾年嘅歷史啦。呢個村名叫做古學村。呢間房先睇下佢嘅入車，兩邊業主已經種晒啲植物喺呢度啦。一入嚟係咪一種迎賓嘅一種感覺呢？呢間房嘅話咧，佢佔地嘅話咧係去到388方。你睇下成棟樓，佢呢種係叫做自建別墅。呢種房嘅話咧，喺村入邊，如果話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直接推咗佢，重新再起㗎啦。咁嚟到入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電梯位。電梯嘅話，總共係可以上到去3樓嘅，所以唔使擔心話爬樓梯啊各方面啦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就係佢嘅一個停車位啦。咁平時有朋友過嚟或者係有啲親戚過嚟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可以停，呢個位置都可以停。啱啱出邊嗰個位置咧都可以係停車嘅，仲加係唔收停車費嘅喎。再睇翻佢呢邊入門嘅左手邊就係一個錦鯉池，你睇下個水係咪特別咁清呢？因為佢已經安裝咗嗰個24小時嘅一個淨化，呢個位置就係淨化嘅一個機器喺度啦。咁做咗假山啦，跟住呢度咧就種咗業主中意嘅一種植物，你睇下仲種咗啲薑喎。咁呢棵嘅話咧就係桂花樹啦，有翻啲年紀噶啦，因為已經咁大棵。呢棵我唔知你哋識唔識啦，呢棵叫黃皮樹。嚟到佢嘅後花園，後花園呢個位置，點解業主要去將佢硬化呢？係方便啲樹落葉，打掃衛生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後邊呢一排嘅話呢，都可以種翻啲蔬菜啊，或者種翻你自己想種嘅嘢。咁呢棵都係黃皮樹嚟嘅。呢棵我唔識啦。咁後花園嘅話呢，空間感就係咁大啦。得閒喺呢度擺翻個凳啊，擺翻個台喺呢度，約上幾個朋友喺度飲下酒、傾下偈，係特別一種享受嚟噶啦。呢邊佢就係佢側花園，等於係成間屋圍住都係花園嚟噶啦。咁呢度古學村嘅話咧，佢有古道啦，有石板街啦，仲有個青龍山公園。成個村入邊咧可以踢足球、打籃球，仲有羽毛球，嗰啲全部運動嘅場所嘅話，全部都係免費去提供嘅。咁我哋睇下佢1樓嘅廳啦。入到嚟佢嘅呢個就係一個客廳，客廳兩邊都係有窗嘅，所以佢嘅採光通風都係好舒服。咁嚟到呢邊就係佢嘅飯廳。飯廳對住呢邊就係一個廚房位。咁1樓目前係冇房嘅。如果話你想1樓加間房嘅話咧，就係啱啱停車個位置可以直接擴出嚟，可以做間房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就係呢邊啦。咁我就唔同你去爬樓梯上去睇啦，我哋直接坐電梯上去2樓睇下。Hello， 上到嚟2樓，一出嚟咧就係2樓嘅一個平台。咁2樓嘅話咧，佢係做到3間房嘅。咁因為業主嘅話咧，佢喺度住，我哋就唔拍佢嘅房間啦。咁喺2樓望出去咧，就係可以睇到呢個錦鯉池嘅。我哋上翻去3樓睇下嗰種景觀係點樣。Hello， 而家嚟到3樓啦。3樓一出嚟嘅平台係比2樓大好多噶啦。咁3樓嘅話，主人房就直接喺我哋嘅3樓出嚟呢度平台，兩公婆喺呢度傾下偈、撐下台腳，係咪特別浪漫呢？你睇下出邊全部都係無遮擋，成
個古河村同埋呢間屋嘅話咧，係俾成個山係圍繞住嘅，空氣特別清新，飲古河呢度嘅水又係特別清甜。想知道更多，可以訂閱 Sherry 直接帶你過嚟呢邊感受下。